今日我想同大家沿住中環半山嘅堅道，我諗一條比較冷門嘅街啦，做一次文青。我哋先由香港醫學博物館出發，一個愛德華時期嘅古老建築。然之後呢，就再去香港新聞博覽館參觀。之後就到金堂第，亦即係孫中山紀念館。咁最後呢，就會到天主教嘅聖母無原罪主教座堂，亦都可以話係香港天主教嘅總部。好啦，咁我哋就出發，開始呢次嘅文青之行啦。我哋可以由金鐘中環坐呢一啲巴士嚟到西摩街呢個巴士站落車，然之後呢就過對面馬路。之後呢，我哋向返中環方向行，咁就會有路牌指示呢落樓梯去香港醫學博物館㗎喇。落咗一條樓梯呢，你會見到有另一個路牌嘅，咁你跟住路牌個方向直行就得㗎喇。咁當你見到個遊樂場呢，咁你就到咗嗰個博物館㗎喇。呢個係愛德華式嘅建築物，你見到左手邊呢，篤篤就會有個大嘅陽台嘅。咁呢個係特別為香港呢個咁濕熱嘅環境設計通氣用嘅。一入到門口呢，我哋就會見到呢個成立博物館嘅牌匾嘅。咁跟住呢，我哋就轉右睇先。博物館嘅前身係病理檢驗所，所以有沙士展覽都好配合。本來以為沙士之後大家都應該好警惕啦，點知都唔使20年，又要面對一個全球大疫症，唉，真係無奈。跟住我哋就上樓梯到1樓參觀，樓梯上邊都掛咗3幅有關當時香港鼠疫嘅畫㗎。透過呢啲畫，我哋了解到當時嘅貧民係人同豬同老鼠住埋一齊嘅。睇下呢幅畫，仲有人煲緊藥㗎。而當時嗰啲衛生幫辦呢，就會逐家逐戶嚟巡查。見到有死屍呢，就會帶走去處理㗎喇。咁你知啦，中國人最罩忌就死無全屍，所以當啲衛生幫辦嚟到呢，就會將啲屍體扮做打麻雀。上到嚟1樓，當然係要參觀舊病理檢驗所嘅實驗室啦。呢2位實驗室人員都係解剖緊隻老鼠。咁係因為當年呢個檢驗所嘅目的就係要預防同埋控制當時喺香港爆發嘅鼠疫。咁跟住呢，我哋就走落地牢。除咗鼠疫，當年天花都係一個好恐怖嘅傳染病嚟嘅。不過自從有檢驗所為香港市民接種牛痘呢，咁我哋就唔使驚啦。咁呢個場景呢，就係做返當年點樣將啲牛痘先種喺牛嘅身上，然之後呢2個星期後就採返啲牛痘，
就變成我哋嘅天花疫苗啦。咁博物館除咗展覽西醫嗰部分呢，亦都有中醫呢一部分嘅。咁出邊個花園呢，都種咗有唔同藥用價值嘅植物同埋花㗎喎。咁我哋由博物館嘅後邊離開，然之後直行啦，跟住就落樓梯。咁就會嚟到必列者士街，然之後我哋就轉右繼續行。咁就會見到出邊好似街市咁嘅樣嘅香港新聞博覽館㗎啦。好多香港嘅報社初期都係響呢一帶建立辦事處嘅，所以喺呢度有一個博覽館都好有意思。呢個博覽館呢，最主要就係展示香港嘅新聞業同埋佢嘅歷史同發展。地面上呢句說話好有意思。但當我感到歷史係由勝利者而寫，又有幾多真係事實嘅真相嘅時候，就令我懷疑新聞有幾多真係不偏不倚嘅呢？睇完一樓嘅展覽呢，我哋就行上去二樓，咁牆上邊呢，就見到有肉有菜，咁因為呢度前身係一個街市。再臥高頭，你就會見到牆上邊掛咗唔同嘅當年好特別嘅新聞嚟嘅。咁呢度寫上地面濕滑，咁我哋都知道當年街市嘅情況啦。響二樓呢，有一本本唔同事件嘅簿，而將呢啲簿呢放喺電子版上邊呢，就會睇到當年有關呢個歷史簿上邊嘅一啲新聞嚟嘅。不過我好感動，喺今時今日6·4事件呢一本簿呢，仍然再留喺呢個博覽館中，當中亦都係儲咗當年香港報紙嘅報道。呢度仲有個報紙檔添，而家街上邊真係越嚟越少噶啦。仲有拍拖報添喎。咁所謂拍拖報呢，就係下晝大概3點鐘之後啦。咁嗰啲報販將賣唔晒嘅報紙呢，就2份夾埋成為1份，就收1份價錢嘅錢。咁所以呢，因為夾埋咗一齊啦，就叫拍拖報啦。咁呢度呢，有街市地板上面嘅跳飛機啦，仲有一個報道新聞嘅辦公室添。咁離開新聞博覽館呢，就行返上斜路，上返去堅道。上到堅道呢，就過對面馬路，然後呢，就直上一個小山坡咁樣嘅。咁就到咗金堂第，亦即係孫中山博物館。咁你見到一入去呢，就見到孫中山後生嗰個樣啊！因為孫中山呢，後生嗰陣時呢，就喺香港讀醫嘅，所以攞翻嗰陣時嗰個形象呢嚟做呢個銅像嘅，所以就覺得同其他孫中山先生嘅像呢有啲唔同啦。
咁呢一度呢，原本呢係金堂第，亦即係以前商人何金堂嘅宅第。有錢人嘅屋企裝修當然都好貴麗啦，所以周圍都係打卡位嚟㗎。樓梯上到頂樓呢，就係關於孫中山嘅展覽品。咁但係嗰度呢，就唔准影相嘅。對於我最深刻呢，就係佢讀醫科嗰張成績表。佢張成績表好勁㗎，所以佢唔係淨係得個講字㗎。咁我都偷偷地影咗4大扣嘅蠟像。如果想多啲了解孫中山響香港嘅歷史呢，除咗依個博物館之外呢，都可以行孫中山史蹟徑㗎喎。我之前都有片介紹過，我會將個連結放喺下邊嘅。離開金堂第就沿住堅道向金鐘方向繼續行。選舉啊，葉劉做宣傳。去到紀連拿利道嘅交界呢，就轉上去斜路。咁我哋就嚟到天主教聖母無原罪主教座堂啦。咁我哋先行去聖堂嘅後邊啦。咁聖堂係英國哥德式嘅建築設計。咁聖堂背後呢，就有座聖母像，好多教友都會特登嚟祈禱嘅。咁我就由後門入教堂，去嘅時候呢，臨近聖誕節，所以教堂呢都擺放咗耶穌降生嘅場景嘅。留意下，冇咗 BB 耶穌嘅，梗係啦，都未出世，聖誕節先會見到佢㗎。咁我哋欣賞下主教座堂嚴肅、簡單而美麗嘅建築啊！留意下左手邊張凳啊，佢就係主教坐嘅寶座啦，即係而家周守仁主教啦。之前陳日君同埋湯漢樞機都坐喺嗰度，所以呢個就叫主教座堂啦。參與埋依台彌撒之後呢，天都黑啦。今日大半日喺堅道參觀3個博物館啦，同埋1個教堂嘅文青之行呢，就到依度啦。如果你喜歡我依條片呢，請你點讚同埋留言，同埋記得訂閱同埋撳鐘仔喎。下次見啦，拜拜。